豆得一個，阿媽得一個，而家兄弟有3個。聽你老母！你講咩啊？我老母即係你老母咋？你老母係你老母啊！我老母係我老母啊！我鬧你老母唔係鬧我老母，因為你老母唔係我老母啊！老母，你再講啊？咩啊？老母啊！嗌人命啦我！嚟啊！嚟啊！嚟！好慢，嚟！洛陽果然多壯陽啊！誒，姑娘，外地嚟啊？想點啊？有冇興趣揀個伴遊啊？點計啊？百二兩有交易啦。咩質素？咁啊，梗係好啦，有波有攞，未生過仔㗎。我知，男人梗係未生過仔啊！係未令到啲客生個仔啊嘛，好安全㗎。睇睇版先，呢個啊曾經攞過好多獎㗎。家下咧？家下講呢個啦嚇。呢個攞過獎未啊？呢個當然好恨攞獎啦，不過最近自己做老闆，咁啊攞唔攞獎冇乜所謂啊。咁即係未啦？冇所謂咯。呢個咧？誒，呢個我怕你頂唔住喎。點啊？佢親口向我證實，話佢係陣陣都要啊。呢個啱啊！咁你俾低錢我開間房啊。行啦！朋友，服侍3個唔係咁嘅價錢。又話星爺嘅？